我想講日本嘅換片室真係無敵，勁乾淨。你嗰呢間 Baby Friend 邊個介紹啊？你咯，介紹啊係喎。哎呀，真係出牙喂！係咪啊？我哋有冇睇錯啊？頭先定係啲嘢食嚟㗎？定係嘢食嚟嘅咧？嘢食嚟嘅，我琴晚睇過冇乜嘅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係啲嘢食嚟嘅。第一次落雨出街，我要揾條筋咯，好搞笑啊！好啊。其實每一個商場都可以行幾日，好開心啊！好想買嘢。所以其實杯哥係最好嘅選擇。係咪想瞓啊？已經。瞓啊佢。我哋今次食呢個正唔正？好正。Joey 好 cool 啊喂！喂啊！你望下人啦，被 reject 喎，好慘。你係咪追住隻蝦？你記得你食過蝦係咪啊？游緊水啊！佢哋對地下啲燈有興趣啲喎。好攰啊！佢好重啊！正喎呢間嘢，好多 BB 凳，又可以預約嚟到就有得坐。你嗰呢間 Baby Friend 邊個介紹啊？你咯。ChatGPT 介紹。係喎，呢間嘢 ChatGPT 介紹，多謝。係咪 BB？係啊。我想講日本嘅換片室真係無敵，超正，勁乾淨。跟住又勁舒服啦，又軟墊㗎啦，又有垃圾桶。我呢個唔知咩 changing， 我呢個係企喺度拉拉褲嗰啲啊。哦，咁勁。係啊，好勁啊！跟住咧呢啲墊又有得俾你用啦，一次性嗰啲。咁咪換咯。呢個係好多蝦肉喺度喎，都呢個大杯啲，但係咧好似味粉多。呢個似
設計好啲喎。係咯。好 OK。蝦面比拼，睇下。OK。好食。好食，係好食嘅呢個。好食。扣分。哇！爭太遠啦。爭太遠啦。呢個係假味咯，即係求其你叫佢咩味都得，海鮮味都得，但係呢個好明顯係蝦味，同埋個包油係好出色，你快啲試啲。呢個麵好食咩？真係㗎！你中意食呢個麵質，因為呢個麵質似合味道嗰隻麵質，咁呢隻咧就似好似一丁杯麵嗰隻麵質。哇！你真係煲麵專家嚟喎。唔同嘅呢個，但係呢個我覺得就係普通嘅味。係啊，普通味咯。呢個蝦味。呢個係極爆出蝦味喎。我要幫佢平反翻呢個湯。唔係蝦湯嚟。佢都冇話係蝦湯，佢係一個豉油味湯，只不過係有蝦肉。咁佢正常翻啦呢件事。你擺埋啲蝦肉過嚟咁樣食咯。係咯。想話白嘅咩？唔使我哋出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已經係下晝3點鐘啦，而家先出嚟。係，俾佢瞓翻夠本先啊！咁襯嘅佢哋，我襯晒色喎。唔係喺日本周街見啲媽媽都好鬼靚。跟住咧？跟住呢個壽司拉咁。BB 喺度食餅餅，我哋就食回轉，不過都係嗌機。翻酒店。